今日好開心啊！請阿 Woody Leung 老朋友廣告界老人家金草創作人啦，我哋大家之前係第一次識咧，反而唔係因為廣告喎。係啊，你係我係寫咗一篇文關於坂本龍一嘅。其實我嗰陣準備緊出書嘅，咁啊揾唔到出版社，咁我就好冒昧咁樣 inbox 咗你嘅，咁你就俾咗幾版我登咗喺 Jet 嗰度嘅。我其實寫咗30幾年稿，我由讀大學開始有寫稿嘅。後尾我哋一齊就做過一個牌子嘅宣傳大使啦，衫啦。讀 commute 嗰陣係分電影電視、journal 同埋 PRA，即係公關廣告。要慢慢都定義翻，其實廣告係乜嘢嚟？係廣告，即係幾時出現？幾時即係產品買嘢？平時我哋日常去街市買嘢就買嘢啦，即係或者去做一個買賣啦。廣告係點出現嘅？可以追溯到去古希臘時代同埋埃及時代，當時嗰啲壁畫啊，咁嗰時代已經有㗎啦。其實咁所謂廣告以前就係咁樣樣嘅。簡單啲講，我覺得以前嘅廣告係一個通告嚟嘅。OK，咁但係你時勢亦基本上廣告個形式有好多啦。咁即係首先，我諗個廣告嘅功能都係支持一個品牌或者一個機構嗰個嘅 marketing department。咁其實廣告只係成個 marketing 個世界裏邊嘅一粒塵嚟嘅啫。咁但係可能個角色越嚟越唔同啦。咁有啲 evolve 咗去咗 PR 啊，其實 PR 都有啲人會歸納咗係嗰個一部分嚟嘅。係啊，咁其實不斷變嘅，所以好難話絕對定義。但係簡單啲講，我自己覺得個定義就係我啱入行做第一間廣告公司，嗰間廣告公司嘅創辦人佢講一句説話叫 We sell or else。OK， 我哋就係幫我哋嘅客戶賣嘢嘅，賣佢個形象好，賣佢產品好，賣佢服務好，我哋係賣嘢嘅，我哋唔係純粹求開心。做啲靚嘢爆嘢，放完煙花算，其實唔係嘅。即係要幫佢賣到，即係要幫佢賣到嘢。呢句説話係50年代嘅時候出現咧，到依家今日都係 applicable 嘅。恭喜翻你先，你連續第2年獲得 Agency of the Year， 網民咧都想知翻，其實你主要係做啲乜嘢？獎嘅嘢其實真係虛名嚟嘅啫，講真。咁但係嗰個獎其實係有個機構叫 HKMA。咁其實嗰個係好犀利嘅一個獎嚟嘅，基本上係我哋嗰啲客嘅武林大會嚟嘅，因為佢哋每個要將自己全年裏邊做得最好嘅一啲嘅 campaign 去交功課，每個人要寫一篇，我幫手都有寫嘅5版紙嘅 case study， 好學術咁樣去解釋你嗰個 campaign 點樣犀利。咁好多評判啦，一班專業評判去再評審，跟住就揀咗全年10大出嚟嘅。咁我好彩，我哋弊公司都有啲作品入到圍，咁就有啲分計到入去咁啊。佢哋分本地組、國際組咁樣嘅 agency， 咁我哋係本地組其中一間廣告公司。廣告其實分邊幾個部分呢？我有做過好短嘅廣告公司時間，account servicing 啦，creative 啦。其實你哋入邊嘅運作係點樣？我哋公司好細，所以我哋好簡單。我哋14、15個人徘徊呢個人數。我哋全部都係做 creative 嘅，咁有啲人係所謂art base 嘅，即係 art 嗰方面嘅做靚佢做喐佢做片啊。咁另一啲呢就係文字多啲嘅。咁我文字嗰啲 creative 就主要以前傳統即係黃霑、林增強嘅年代就係所謂文案。咁我哋呢就係唔得㗎啦，依家就咁唔得㗎啦。其實依個世界，咁嗰啲寫字嘅人呢，佢哋要幫下手。可能幫個客 run 個 social media profile 啦，所謂嘅小編啦，亦都要做一啲嘅廣告策劃啊，即係要戴幾頂帽嘅。其實每個人都要戴幾頂帽嘅，即係好似我一樣都係。即係唔同晒喎。依家個廣告公司就最我哋依啲比較細間啲嘅，就會用呢個所謂 hybrid 嘅 mode 去 run 咯。其實大間有幾大間啊？而家仲大間嗰啲大間嗰啲都仲有100幾十人嘅。我入廣告行嘅時候，最大間嗰間廣告公司我都慶幸做過嘅，淨係 creative department 有40幾人嘅。依家一間廣告公司都未必有40幾人。係咯。咁但係依家呢啲大間啲廣告公司、國際廣告公司，佢哋下邊有好多個水牌㗎嘛。即係好似你哋雜誌咁樣有幾本書咁樣，佢哋有幾個水牌，其實都係
同一個 management team manage 緊幾間公司咁樣，所以都有啲仲係有100幾人嘅。成日都講啦，香港電影最輝煌嘅邊段時間廣告呢？每個人都話自己嗰段時間係最輝煌，我自己覺得。OK， 咁依家當然係我哋後生時候最輝煌嘅。我入行嗰陣係92年入行啦，即係我嗰陣入行就已經啲前輩話：冇得玩啊，冇得做㗎。你好好地一個大學生，做乜走去做廣告啊？大學生你都仲有個 option 去做政府啊，做一啲穩陣啲嘅工。廣告冇得做㗎啦。咁即係可能佢哋睇嗰啲前輩嗰代，我入行嘅時候前輩睇佢哋覺得80年代係最黃金嘅。咁當然去到千禧後就話哇90年代係最黃金嘅。咁啊如此類推咯。我覺得每個時代都有佢個黃金嘅嘢嘅。80年代就係煙酒，即係萬寶路嗰啲我哋過年入戲院睇到嗰個廣告，哇咁嗰啲呢。即係嗰陣香港都幾有趣嘅，即係我入行係做大陸 market， 但係我哋仲係好多人坐香港做，即係北上廣深咁樣去做，去做唔同嘅市場。要翻上去，要成日上去嘅，但係就坐喺香港咯，因為我哋啲客仲喺香港嘛。咁慢慢啲客都北移咯，咁有啲同事就會上翻大陸咯。90年代咪啊，開始電信業蓬勃。What can be imagined can be achieved. Hong Kong Telecom。90年代中度開始，我諗差唔多就即係電信打到最勁啊！啲錢喺嗰度啊，係幾蓬勃嘅90年代，即係好多電影都講過一樣嘢啦，金雞都講過啦，即係啲錢好似好容易碌出嚟咁樣。咁嗰陣時你入行，即係90年代初就係你入行嗰時候啦。我入行嘅時候咯，係咯。咁但係啲前輩話冇得做啦，都唔知點解咧？如果嗰陣時都仲黎明嘅天地線廣告一個等住一個咁樣嘅喎。你點啊？嗰陣未曾啊嘛，即係佢最初就覺得80年代勁啲嘅，80年代乜都好啲嘅，咁你又有以前鐵達時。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周潤發、梅艷芳、王傑嗰啲係講緊真係史詩式嘅廣告，即係以前嘅廣告。我諗大家會覺得好輝煌嘅時候，因為好似電影界咁樣咯，好似當時嘅電影咁樣，即係你會做到啲睇到啲大製作啊，係啊。我唔知有冇錯，以前好似係如果你話好出名嘅廣告人詹叔同埋林振強，佢哋好勁咁做咗幾句説話文稿，咁已經係好流傳，人頭馬一開，好事自來。人頭馬一開，好事自然來。今時今日內地嘅人仲講緊㗎，慢慢就係變咗大製作啦，片啦，都睇到個時代轉變嘅。因為最初嘅廣告真係可能單純啲，你靠一個口號就搞。其實有少少似內地咁樣，即係我做內地嘅時候就好明呢樣嘢，因為啲客我哋去 present 嘅時候，乜都冇睇。你嘅口號係乜嘢咁？佢哋會問啲咁嘢。以前係咁樣，咁但係依家都唔係，全世界都去緊個方向係要好快、好影像化，唔需要太多嘢去講去溝通。咁其實某程度即係離開咗嘅朱家定先生啦，就做咗好多係好國際視野嘅廣告。嗰時候飄埋啦。This summer. Fly first class. Puma. 鱷魚恤啦。Summer with crocodile. It's hot. It's here. 頭先講鐵達時啦，咁嗰啲你覺得哇好威啊！香港係好勁啊！即係嗰啲，因為我入行嘅已經錯過晒啲嘢咧，所以我啲前輩話覺得冇得做咯。因為嗰啲已經冇晒啦嘛，已經唔會再喺個 market 出現。咁但係其實之後都有唔同嘅浪再出現嘅嚇，即係如果你要睇翻轉頭嚇，成個歷史香港廣告業最輝煌係因為咁樣，即係好多錢喺嗰度嚇，好多錢喺嗰度。如果你純粹用呢個角度去睇，係嘅，因為依家你想像唔到，你當發哥拍鐵達時嗰個製作係咪先？即係除咗發哥之外，我哋最近而家都係梁朝偉嘅匯豐啦。
講古仔手法，你要諗翻轉頭，咦嗰陣係演員係去演一個係有故事係啦，喎。咁嗰期好興嘅。咁依家唔係喎，依家我就算用一個明星，我用到梁朝偉呢個級數，我更加要講梁朝偉嘅故事，係點樣去同嗰個品牌都有關係。即係明星代言不嬲都有時有啲朋友成日喺度踩話咧，香港成日淨係識得用明星代言，其實全世界都係㗎，我自己覺得嚇。咁爭在你嗰個故事講得人哋覺得動唔動聽。就算譬如頭先你講梁朝偉咁個故仔，你會覺得咦同我有共鳴喎，我都好似咁行咗咁多個 stage 喎，我真係睇住佢由430穿梭機做到依家國際級喎。再推翻前啲就阿紀文鳳小姐啦，咁佢都係第一代嘅華文廣告好出名嘅人。咁中間都仲有好多嘅，但係呢幾個就真係普通人都認識㗎咯嚇。咁你話跟住黎明天地線就我以前老闆做嘅鄧志祥先生，咁佢都係喺呢一行內都真係創造咗好多犀利嘅廣告。咁同埋成個系列嘅和記廣告，當時都影響成個電信業，大家都想去打嘅。even 影響埋成個流行曲咯。係啊，咁樣打歌啊嘛。係咯，打歌啊嘛，打要係咯。都開始用呢個方式去咁黎明亦都我諗以嗰個年代佢哋用得嗰個聲去 endorse 一個品牌，佢哋客嗰邊佢哋會諗得長線啲嘅，即係你唔會聽日會見到黎明走去賣第二個牌子嘅，咁依家會發生㗎嘛？咁但係我諗嗰個時代最大分別啦，仲用聲同依家，即係可能佢一用好多年啊。譬如講鄭伊健用 Canon 啊，你唔會無端見到鄭伊健走去賣 Sony 㗎嘛？即係鄭伊健已經係等於 Canon 嘅啦，嗰陣已經好犀利嘅，好深入民心嘅。嗰陣代言人同埋個品牌，大家傾個關係，亦都可能冇咁都慣長遠啲，係會比較長遠啲。係咪之後大概就真係變咗，即係冇咁規模冇咁大，係咪嚇見頭啲啦？變咗可能係因為都係嗰句整體生意冇咁好。我唔覺得淨係錢嘅，其實可能係成個營商環境，大家都會比較 short term 咗。即係你都同我冇 loyalty 啊，點解我要同你有 loyalty 咧？係成個 media 嘅環境唔同咗，好多比較傳統嘅 media 個 power 冇咁大。我會覺得客個睇法就係我俾得嗰個錢呢，我就會有收視㗎啦。guarantee 嘅，即係我哋成日笑㗎嘛。我哋 present 嗰陣我哋 present creative 啦，到 media 嗱，咁 media 就每次都係嗱，報紙就東方、蘋果頭版嚇，電視呢就無線 prime time。OK， 咁每次都係咯，因為基本上係如果你有一定 budget 嘅，就會有 guarantee 嘅嗰陣。咁但係後尾冇啦嘛，冇 guarantee 嗰個收視。就算再大鑊啲，近年啲啊嚇，近年啲有一排基本上你 Facebook 都有 guarantee 嘅收視嘅，YouTube 有 guarantee 嘅收視，依家都開始冇 guarantee 啦。大家 social media 情況係點嘅咧？佢都亦都好多 ups and downs 嘅，因為消費者習慣變啦，好快厭啦。另外就係大家對於嗰個所謂 privacy 越嚟越敏感啦，即係你係咪要 target 到我咁樣啊？即係開始啲人反感啦。咁亦都蘋果做咗嘢啦 ，iOS 幾年前轉咗嗰啲設定，你唔可以再咁樣 target 人啦。即係你唔可以睇個手機攞咁多 data 啦。即係有一段時間，基本上落 Facebook 落 YouTube guarantee 嘅，你落得一定嘅錢，你一定睇得到嘅。依家都未必㗎嚇，因為大家都會譬如 YouTube 啲人會俾錢啦，我買 premium 啦 ，block 廣告啦，放翻你哋傳統媒體。我諗最大嘅變化就係依家最賺錢嗰啲唔係做 content 嘅咯，你搞餐懵就係養緊即係。fulfill 緊佢嘅 platform 嘅生存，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吊詭嘅。其實而家係咪已經即係第一件事對你哋做廣告嘅影響係點啦？係咪同埋已經主流媒體已經係差唔多淹沒晒嘅？可唔可以咁講啊？即有冇得剩㗎？而家仲睇市場啦。如果我純粹香港嚟講，傳統媒體有啲翻嚟嘅喎，電視係某程度翻嚟嘅，大台係慢慢翻嚟嘅嚇。冇以前咁犀利，但係翻嚟嘅。戶外廣告啦係唔差嘅。報紙雜誌
有，但係弱咗嘅，係真係弱咗嘅。但係即係大家都知嘅，即係大家個習慣唔同咗，係啊。咁所以做傳統媒體嘅就要諗下點樣變。以前我哋諗完都要拍咗條片，做完個 KV，做一件事嘅啫嘛，其實係咯，搞掂㗎啦嘛。依家我哋上天下海，即係好多其他嘢搞，咁唔同咗咯。尤其是依家好得意嘅疫情翻嚟之後呢，因為我哋叫 digital 啦間公司，咁但係其實我哋做到好多唔係 digital 嘅嘢，我哋做咗好多experience 嘅嘢嘅，即係唔係就咁。以前就電視30秒廣告、15秒廣告，落 YouTube 可能你拍條1分鐘嘅可以播長啲。咁我哋就唔係啦，我哋係要計緊條數。消費者會同我個客個品牌 engage 個時間有幾耐？即係譬如佢入嚟睇個展覽嘅，即係我哋搞咗個叫 Art Fair， 跟住第二年有個叫 Art 大嘅。咁個 event， 咁每個人入去起碼都10零20分鐘嘅。咁你計翻條數，其實個客會覺得我成個品牌嗰個入到人腦嗰個時間同埋嗰個機會係嗰件事係完全唔同。我唔使再靠一個 media 去推到人哋睇到為止。咁依家我諗呢幾年都會繼續係咁樣，即係所以你會見到嗰啲贊助 event 嘅大 event 嘅品牌嘅嘢會翻嚟嘅。啱啱試當真執咗啦，其實對我嚟講就我行外多啲啦，即係我做 YouTube 平台其實都好細藝嘅啫嘛，我唔係太明白嘅其實，因為點解會做個咁大咁勁收視嘅嘢？佢個動員能力咁犀利，做咗2大集物語遊戲咁樣啦，佢最尾係一個結業嘅慶典嚟嘅喎，即係你自己行內就識廣告嘅嘢啦，你明唔明白同相唔相信呢件事點解會發生？我絕對覺得係會發生。因為其實呢個係亦都係同呢個網絡生態有關咯。其實我覺得佢可以再捱多少少嘅，咁但係一定係好辛苦咯嚇。因為其實 run 一個平台，即係等於 run 一間電視台咁滯咯。其實佢哋係佢哋有藝員部，有 sales 一樣嘅啫喎。咁但係一班咁後生嘅做 creative 嘅人去 run， 我覺得會 run 得好吃力嘅。同埋本身依家新興嘅所有嘅平台嘅生態，其實佢 hit 到個所謂 tipping point， 大概如果 OK 真係得嗰啲，第3年度佢哋會上到個 tipping point 嘅。大概我再睇翻100毛都係 tipping point 即係 tipping point 去到一個位佢會爆啦，即係突然間好多客會哇呢班人真係掂啦，可以揾佢做嘢啦。要3年，我覺得平均都要2至3年。2-3年係啊，即係醖釀去到真係去到一個 tipping point， 即係因為我會睇到我啲客肯岌頭俾錢啦。咁我哋都有揾過試當真嘅藝人合作㗎，都幾好㗎，即係翻嚟 result 都好好。咁但係其實好快就厭啦啲客，其實嚇你要唔要揾多啲藝人呢？咁佢就會再辛苦啲咯。即係唔止後生仔搞平台嗰班，即係會容易厭一啲嘢，客都係好快厭嘅。客一樣係㗎咋，所以其實你一個平台，其實佢捱到5年呢，我覺得幾叻㗎啦，因為佢又冇玩其他融資啊咁樣嘅嘢，即係佢冇上市，for example。咁佢哋捱到咁樣，我覺得佢會再做得落去。我覺得佢會再做到落去，但係佢哋會好辛苦，因為以前佢仲可以靠流量去賺 YouTube 嘅錢啊嘛。依家嗰支歌仔冇得唱啦嘛，依家全部都係㗎。其實香港以前嗰啲，譬如大 J 都好勁㗎，佢條片都10幾萬，最基本㗎嗰個收視。咁佢係咪？但係佢就係佢自己嘅 bottleneck 咯。即係佢跑陣，即係佢會相對比起試當真，我覺得可以維持得耐啲，因為佢唔使養咁多人。咁但係個 model 係點樣行落去呢？咁你話外國 YouTuber 最出名嗰班仲可以揾到食嘅，其實佢個設計成件事設定基本上係會知道有廣告商入到嚟嘅，睇你做得夠唔夠專咯？咁香港衰在就唔係好專啊嘛，好多都係啊，同埋香港市場都係細啊，我哋都仲係得香港，其實養唔到咁多人。其實全部側邊嘅你再望翻轉頭，都係大概2-3年到啦。OK 就 OK， 唔 OK 就唔 OK 㗎啦。再 OK 到嘅就玩多2-3年啦。咁但係去到一個好快去到一個碰壁嘅位，佢哋 grow 定唔 grow 呢？唔 grow 又係死 ，grow 又係死，因為要 manage 多咗人啊嘛。manage 最尾就係做任何行業一個最難搞嘅嘢，係咪？係啊，譬如我自己公司都會一樣有面對緊呢個 challenge 㗎。
即係我點樣去 scale up 我做緊嘅嘢呢？我係咪請多啲人就係呢？或者我係咪要再掘另一啲嘅新嘅嘢去試下做呢？咁其實但係一定要 grow 咯，因為我唔想 grow 啫。我身邊嗰啲大個啦嘛，佢哋要儲老婆供樓噶嘛，咁佢哋都要 grow 噶嘛。咁嗰個我諗最大 challenge 係 run 依類所謂，尤其是我諗史當真佢一個兄弟班咁 run 咧，會好辛苦嘅。佢最尾都有講一啲心情嘅嘢啦。最尾其實係咪都真係你揾一個團體，揾一個團隊做嘢，最尾真係要靠紀律、靠規矩。其實最後你初頭可能唔使嘅2-3個人、4-5個人玩通宵做，咁你多幾個人就好難再係咁樣嘅喎。而家去到邊個位或者有咩 product 呢？係真係可以做翻以前比較即係大啲規模嘅嘢呢？我諗依家行業裏邊都仲係 finance and banking，即係保險公司同埋係咯，銀行，仲有一個係保健品。保健品咁咪大台咯。係啦，保健品就你都睇到邊度播啦。咁佢直接亦都係嗰啲大台嘅星去做啦。咁我哋依類廣告公司就冇乜機會掂到嘅，因為其實成個香港人口老化。同埋內地嚟嘅朋友，佢哋仲會喺香港買 supplements，即係呢個係即係你話 retail 點差法都好，呢啲都仲係有得做嘅嘢。咁如果啲客揾你哋啊，佢通常同你想講咩㗎？佢想做到咩效果㗎？揾你哋度橋。我覺得依家啲客辛苦過我啱入行嘅客好多。係，因為以前負責俾錢批廣告錢嗰個呢，佢唔使理咁多嘢。咁但係依家我嗰啲客其實佢哋要跑數㗎。係，即係佢哋自己都。佢哋要跑數㗎，佢哋要真係要跑生意，即係幾緊張下添㗎。即係譬如今次個 campaign 出咗街，我要 recruit 到多咗幾多人去 sign up 啊？有冇即係使多咗錢？有冇使？攞翻咗多客啊！以前唔使交代咁多數嘅，以前真係感覺嚟嘅啫嘛。即係好嘅咪關我事咯，唔好就唔關我事咯。咁依家全部都好似有數關我事啊嘛。即係條片有冇帶到 traffic 去個 website 啊？依啲好直接噶嘛。有冇人即場 sign up 咗啲嘢啊？咁依啲好直接噶嘛。以前你邊會諗嘅啫？即係以前啲做廣告嘅廣告人又好，廣告客戶都好，其實呢個係好亦都唔好嘅嘢嚟嘅，即係大家會好迷戀、好相信數字嗰樣嘢嚇，因為好赤裸裸噶嘛。游學修都有講噶，佢哋試當真嗰啲啊，你話中意做嗰啲喎，中意做嗰啲，咁但係條數翻嚟真係唔好啊嘛，都冇人睇，你自己覺得有人睇啫。咁我有時都會咁樣同客講嘅，即係你覺得你依個產品應該咁樣定位，我要 target 嗰班，但係嗰班未必係睬你嘅喎。你有冇諗過一樣嘢？你覺得你係 target 緊嗰班20幾歲，但係其實最需要你嗰班係40歲嘅。咁你啲 effort 咧就諗住要推20幾歲，但係20幾歲嗰班已經唔睬你㗎啦。你做多幾多樣嘢都唔睬你㗎啦嚇。因為其實始終依家嗰個消費者對，我覺得客又辛苦咗啦。其實客亦都叻咗嘅，我覺得依家比起以前嘅客，即係唔係話以前啲前輩唔叻，但係依家啲客係某程度專業咗嘅，好多嘢都。因為佢哋一係就真係讀廣告啦，讀 marketing 啦，或者喺 agency 裏邊浸入一段時間先至去做客啦。咁以前嘅客係好多都真係做實業咁樣慢慢上，咁嗰個睇嘅嘢會唔同嘅。你可以話佢哋個要啄嘅嘢都亦都唔同咗嚇。譬如我都好彩，我早做 digital 啦，我初頭做 digital 好多客都唔熟嘅。依家好多客都一定熟過我嘅，客好進取去上堂啦。呢啲媒體你講 Google、Meta 佢哋好叻去 train 啲客啦。咁成日依家啲客對 digital 嘅認識係多過我哋一般普通人。但成日話 Meta 或者 Meta 好，佢做嗰個世界係咪真係等於我哋而家生活緊個世界呢？佢係個入口咯 ，unfortunately，佢會係個入口帶你嗰啲觀眾去睇你咯。成個 ecosystem 係即係可能譬如你呢個 channel 個入口可能係喺 Facebook， 跟住帶你去 YouTube 咯嚇。可能有時你今期講林峰喎，咁你喺 Thread 嗰度亦都可能帶咗你啲人去 YouTube 度睇你啦。
咁但係佢哋係 Meta 下邊又有 Facebook 又有 IG 又有 Thread 又有 WhatsApp， 佢玩晒㗎啦。有時可能係 WhatsApp 㗎，咁呢啲都係個入口咯。如果大家都咁純粹講數字，會唔會令到無論喺創作或者去賣嘢嘅方式好單一？係啊，好枯燥。大家都係攞住嗰啲數，你淨係信嗰啲數，大家做出嚟嘅嘢好大機會差唔多，因為數字永遠都係歷史嚟嘅。你就算當依家 AI 都係嘅，AI 最叻嘅嘢就係我抄金城講嘅嘢，佢把聲咁樣嘅，複製一個金城出嚟嘅 AI 做到嘅。依家係咪100%完美？未得，但係呃到客人㗎啦，落10零20秒片呃到人係笑完算㗎啦，因為已經係普通手機都做得到啦。咁但係我可唔可以由零開始做一個金城出嚟呢？冇㗎，冇㗎。即係所以我先至成日同你傾偈講，喂，香港啲 IP 要搞㗎，大家唔好由佢死，要繼續生落去嘅。即係你唔可以就咁停咗㗎，因為佢係應該要繼續一個生命，你唔會由零開始變到一樣嘢出嚟嘅。係啊，依家再係咁樣落去，因為其實會越嚟越少原創咯，咁樣嘅話會。咁如果簡單講，而家嚟緊呢個時代做廣告即係做咩好啊？你覺得人啊，即係又要面對 AI 嘅競爭，最緊要叻乜嘢？唔怕由頭嚟過咯啲嘢，即係我唔怕，即係等於我10幾20年前我做緊傳統廣告，我走去做 digital， 我都有朋友同我講勸我㗎，啲錢唔喺嗰度㗎，唔好傻啦，因為嗰陣 digital 係講緊成個 media spending 裏邊幾個 percent 嘅啫，係啊，咁我話唔得，我真係覺得要學咧，唔學我覺得會過多10年冇得玩嘅，咁我就走咗去 cut 人工咁都走咗去做嗰陣去咗 Yahoo 做嘅 ，Yahoo 仲係好勁嘅時候，咁都大開眼界，咁原來咁做嘅，原來 digital， 咁我當交學費咯，咁去學咯，咁我覺得我呢一代或者再下一代嘅後生都係要有呢個心態，唔會留戀啊，唔會留戀覺得，喂，我以前我拍過呢啲咁勁嘅片，我咁樣好勁咁但係其實你啲咁勁嘅依家攞翻出嚟用都未必 work。即係我當嚟多次以前，即係我入行之前，我個 benchmark 就係我要做到鐵達時嘅廣告。咁但係依家鐵達時嘅廣告再嚟多次，依家呢個世界 work 唔 work 呢？我諗問下你哋呢班後生仔，佢哋會同你講，我唔會因為咁買隻錶咯。即係冇乜嘢可以流傳㗎，可唔可以咁講？總會有嘅，咁有時有啲你諗唔到㗎嘛。即係我都有個朋友，我諗你都聽過時昌迷你倉個廣告。家私雜物、上億文件，想你啲嘢阻住你，揾時昌迷你倉幫手啊！時昌迷你倉81777778。我哋講得最衰啲㗎，最渣嗰啲，即係人哋做廣告啲人會笑嗰個，但係依家好多後生仔記得㗎，噏得出嗰個電話㗎，嚇死我！我覺得廣告始終都係文化一部分，如果你係喺個文化裏邊滲透到落去，就會有人記得你咯，未必一定係所謂最大製作嘅嘢嚟。因為廣告嘅本質呢，係想人即時嗰下買咗或者就算啦，定時係都想人記得嘅。我諗唔同時代唔同嘅產品會幾唔同下嘅。依家有一啲廣告係好需要好我哋叫 call to action 嘅。喂，我要落單買嘅。咦，你唔買住啊？我再用另一個方法話俾你聽。喂，其實咁樣，我再說服你用3、4次嘅方法說服到你有一日你唔覺意嘅時候，喂，今日8折喎，喂，我即刻落單。但係你話純粹係要感性啲嘅，係咪完全冇？唔係冇嘅，係會有嘅。即係因為人始終去到有啲位，其實都係俾錢嗰刻係俾人蒙住對眼咁樣走去俾錢。我唔會諗個功能噶嘛，數晒啲數字出嚟唔會噶嘛。所以你唔會，即係好多人你問好奇妙買最新嗰部 iPhone， 噏晒出嚟未必噏得到㗎。總之靚咯，橙色咁樣。其實我覺得都仲會有嘅，即係嗰個。但係可能你要，譬如頭先講 Apple 就最叻一樣嘢啦。Apple 就係佢啲廣告就係會繼續有嗰啲 flair 嘅。我會拍一啲呢，即係或者同啲好 culture 有關嘅嘢嘅，譬如大家嗰個有個共鳴感，有個好感，跟住佢有啲好功能性嘅嘢嚟推話俾你哋聽嘅。
呢個係你嗌嘅 burger，用副 Panda 嗌同一個，限高達150蚊。外賣平台咧係咪早陣時好激烈嘅廣告？而家又冇咁犀利啦，係嘛？我唔知好彩定唔好彩，我哋係冇接觸過去做呢個 category 嘅。個吊詭喺位係其實大家冇 loyalty 嘅對邊個平台。真係哦！你送個飯嚟，我真係好難同你。係啦，我可能對嗰間餐廳，我對南記，我對敏華冰室有 loyalty，但係我未必對個外賣平台有 loyalty，因為大家都知道都係個車手都係嗰班人。唔會說服到我，因為個平台我有好感啲去，即係我諗個個 category 唔同啦。但係呢個 category 就會真係比較上係同嗰個錢有關，個價格有關，所以廣告初期係幫到嗰個提高到嗰個認識度啦，即係嗰個知名度啦。Top of mind 會諗起佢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袋鼠會有好感過熊貓啦，有啲人會因為覺得會 up market 啲啦，形象好啲啦。咁但係嗰度減價我都去翻嗰度，因為有第三個出現嗰陣就係最赤裸裸㗎啦。因為第三個出現嗰陣，基本上佢唔係靠打廣告，佢係靠打 offer， 即係大家都會成日討論邊啲時候做 branding， 邊啲時候做 tactical 嘅廣告。咁呢啲 category 基本上係好難靠 branding 嘅廣告去吸引到留到班客咯。明星效應咧係咪永遠存在？我覺得永遠存在嘅，尤其是依家頭先都講到嗰個 media 我成日用呢個 terms 媒體失衡啊，即係基本上係以前我東方蘋果無線搞掂。我有錢就得㗎啦，一定係街知巷聞。我第二朝已經街知巷聞。咁依家唔係啊嘛，依家冇一個媒體 guarantee，但係某程度星依家係做到一樣嘢，即係某一啲嘅星啦，尤其是依家我當佘詩曼咁樣，哇拍咗一套新聞嚟多人睇嘅劇，咁佢係一個最佳代言人嚟㗎咯，呢一期。咁佢係等於一個 media 咯，呢一期會繼續係咁樣做咯，即係人嗰個人 human as a media 嗰樣嘢會係繼續，即係我太太馬來西亞人啦，咁佢哋會覺得成個亞洲咧得香港嗰啲先係明星嚟嘅咋，以前唔係依家香港啲先係明星啊，新加坡嗰啲、馬來西亞嗰啲唔入流嘅，台灣嗰啲 OK 啦，但係都唔係大明星嚟嘅，即係香港佢哋會覺得哇，以前發哥啊、四大天王嗰啲係星嚟嘅 superstar 嚟嘅，成個亞洲都紅。我覺得一個城市係需要有明星咯，要不斷有新嘅明星出現咯。點會出現到個明星嘅？我諗依家做明星難在就係佢淨係靠本業揾錢係難咗。所以佢哋依家再新一代嘅，佢哋要好識得經營自己嗰個品牌。係啊，呢個係好重要嘅。你要經營自己 as a media 咁去做，你先會夠襟玩咯。所謂即係紅會繼續紅落去㗎嘛，係咪？即係你唔可以淨係靠多啲人俾錢你代言去所謂谷紅你㗎嘛。做明星啦，好多網民抨擊對佢影響幾大。做廣告呢，有冇㗎？即係好多輿論網民嘅抨擊對你哋有冇影響㗎？有嘅，我有啲客會好驚嘅。我試過係有啲驚到要停咗個廣告嘅咁但係我對個個都係咁講噶啦，即係你嗰度可能你有10萬 views， 有一個人講你就緊張到咁，你係咪好傻呢？其實件事，而嗰個人你亦都唔知，你冇眼，你唔知道佢係咩樣，你唔知佢邊度嚟，你會因為嗰件事影響到你。成個觀感，成件事嗰個決定係咪有啲傻呢？即係我唔係嗌你唔聽，要聽下嘅，要做下輿論管理嘅，但係唔係俾佢 lead 住咯。我諗依家最大鑊係星又好，品牌又好，佢哋太驚啲所謂嘅網上評論咯。而啲網上評論好容易俾啲媒體再二次放大，呢個我覺得先至再大鑊啲嘅
嚇，因為大家冇新聞啊嘛，就要揾啲咁嘅新聞嚟做啊嘛。咁呢個我會反而擔心啲嘅。而家 AI 時代，你覺得做廣告讀廣告仲係咪香？嗱，首先我讀音樂嘅，咁我覺得讀咩會做到乜已經唔係呢個時代嘅，或者我嗰個時代都唔係。但係你話呢一行仲有冇得做？一定有得做。以前可能我都會覺得啊，我都見過，90年代有依樣好，2000年有依樣好，跟住2000再下個10年點樣有啲咩新嘅好？其實每個時代都有唔同嘅嘢發生嘅，所以其實唔關你讀咩事，我自己覺得係啊，即係你讀咗，你有個 skill set 喺嗰方面，我覺得係好嘅。咁但係關唔關直接幫到你呢？未必關嘅。但係仲有冇得做？一定有得做。總之有商業行為就有需要做廣告。各位叔叔嘅觀眾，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多謝大家支持。